中六中七嘅時候，我就出去銅鑼灣，有好多嘅人會問你做唔做 model 啊，跟住佢會喺街頭度讚你啊，可能嚟自唔同嘅 model agency， 跟住我翻屋企就寫咗個日記，救命，好癲啊！即係我話銅鑼灣真係一個特別嘅地方，好記得我嗰次 casting 嘅 energy 係，即係我入到去，你叫我做咩我都會做。好幸運地，我係多咗好多機會，但係你又會少咗嗰種爆發嘅潛能啊！當你唔容易得到呢樣嘢，而你有機會，佢或者機會喺你身邊擦身而過，你嗰個爆發嘅 energy 係好嚇人。我第一個 impression 係台灣嘅男仔真係好有禮貌。香港係咪要攞 Jeffrey 同埋呢個光漢嚟到比？唔知啊，因為我自己冇乜呢個 fantasize 神嘅感覺。咁最近咧就真係第一視覺感受到佢真人嘅嗰種溫暖，嗰種 nice。因為香港人冇辦法好單純咁相信愛情咯，即係而家啲嘢快得好緊要啊！你快到而家要拍兩個人嘅關係，似乎你要俾埋個 close up 俾佢哋嘅電話。以前嘅愛情片唔係咁噶嘛。我覺得張姐係一個 storytelling 超級強嘅演員、導演、監製，同你講戲。但係佢嗰種講戲咧，唔係講，佢係 Angela， 你要想一下這個男人，跟住講下佢就佢嘅雙眼凝看，佢就話你要感覺一下嗰個愛啊！無可否認地，好多人都覺得好可愛。我做好多別人嘅女朋友。嗰啲女朋友係好 supportive 嘅，好 secondary 嘅。但係而家我嚟緊可能會接到嘅角色就係有自主意識嘅喎，係 represent 到唔同形象嘅女仔咯。因為我覺得女仔唔一定係咁樣樣啊。有時我都會無啦啦剪咗個好短嘅頭髮，其實又唔係要特登反叛嘅，只不過係即係點解唔可以係咁樣咯？我知你住沙頭角係仲更加入噶嘛？你直情係要攞禁區紙入去噶嘛？嗰度係邊度？甚至係過埋禁區紙。因為有好多人都唔知道沙頭角其實有大陸嗰邊，深圳市鹽田區都有個沙頭角。係。咁我嗰時因為我爸爸係賣水果嘅，咁佢嗰時就會每一日都喺果欄油麻地嗰度運一啲水果，即係漏嘢，咁就運到去沙頭角，咁就賣俾嗰個邊境嘅人，咁所以就好特別嘅。我就係住喺禁區，再入去要過埋個關嘅沙頭角。我係典型嘅跨境學童，即係每一日都即係攀山涉水咁樣翻學。咁你翻學就喺粉嶺翻學啦，純車程係半個鐘，但係我仲要踩單車去搭車。一啲細路仔嗰啲嘢，即係細小路徑嗰啲係嘛？都唔係，因為一過咗中英街嗰個關去到深圳嗰個位咧，係要再踩15分鐘車咯。如果行路可能要半個鐘。嗰陣時有冇面對啲大自然環境㗎？嗰度其實沙頭角係好清幽嘅，同埋係好安靜嘅。咁所以去到我中學嘅時候，就已經成日喺學校流連忘返，因為我打好多波啦。咁所以去到可能8點幾練完波先翻屋企，成條路係好靜嘅。即係沙頭角個車站係可能啲鋪頭冇乜點開，咁我仲要經過個禁區，再過一個關，即係你可以想象係羅湖嘅關。咁我再行，有時唔知點解架單車唔記得帶鎖匙，或者我成日都出現呢個狀況，咁就變咗要行半個鐘。咁沿路經過係好安靜嘅。大家話新界會唔會有牛咧？呢樣嘢係幾接近咯。我唔能夠講話我住嘅地方係有牛，但係的確係我每一日經過嘅風景嚟嘅。因為沙頭角你會經過，而家都唔記得啲地方，可能坪輋啦、軍地啊，跟住先至去到聯和墟，跟住先去到粉嶺，跟住先去到我翻學嘅上水。咁所以沿路係好 greenery 嘅，全部都係綠色嘅咯。你喺沙頭角住嗰度咧，嗰度嗰時興改英文名㗎啦嘛，已經。可能同學校比較有關。小二嘅時候就每一個英文老師都幫我哋每一個人，即係 Gamchulia，即係夾硬改咗英文名俾大家。咁我就好順應天命咁接受咗 Angela 呢個名。咁你中唔中意啊？
我都幾中意，但係近年發現原來 Angela 係即係地球已經唔係好興呢個名，即係最 unpopular 嘅名嚟。係咩？係啊，即係嗰啲時興時唔興，以前興 Peter Paul 啲，而家唔興嗰啲，但未至於係咪 Angela 呢個都我諗係香港或者華人地區會咁樣叫自己，但係可能喺西方地區，即係可能冇人會叫自己做 Apple 啊，或者我嘅髮型師叫 Lupus 啦，咁即係冇人會叫呢啲名咯。幾多歲開始覺得靚啊？幾多歲？我首先覺得上水啲女仔係好靚㗎。好多女仔好靚㗎，謝文雅、林明嫻喺嗰度出嚟㗎嘛，同埋佢哋好多時候都係冇乜妝，但係啲五官係其實係好靚嘅，好多嘅其實係。因為我成長嘅環境真係比較淳樸啲嘅，咁同埋加上我以前係喺沙頭角大啦，咁你就會接觸《還珠格格》呢套好 hit 嘅劇啦，日睇夜睇咁樣，親戚會覺得我好似趙薇。咁去到我大個，可能中學階段就會好多人話我似周迅，意識到會被注視。可能中學嗰段時間，因為我好記得小學有一次，差唔多完一個學期，咁老師就結語啦，咁佢就同我哋傾，咁我就同隔離個同學咧就笑埋一樣嘢，笑得好開心，跟住佢就好用力咁樣鬧隔離嗰個同學，但係佢就即係我覺得哇死啦！我下一個受死，但係佢就特登冇鬧我咯。我嗰下係覺得哇，原來即係不能夠不承認，就係會有 pretty privilege 呢樣嘢咯。係自己覺得喺叫做比較偏僻香港邊界嘅地方出嚟做嘢咧，即係有冇啲出醒嘅感覺嗰陣時？我有想分享一個我覺得好搞笑嘅一個 episode 啦。咁我記得，因為我應該話我而家越嚟越大個，已經好城市化、好社會化啦。咁我都咁大個啦，我其實諗翻起我細個或者都係真係偏後嘅時候，先至變得成熟。真係即係無可否認係有少少鄉下嚟嘅感覺嘅。因為我記得中學嘅時候，大家講嗰啲嘢我都唔係好識笑啊咁樣。咁我記得我中六嘅時候嗰段時間咧，好多人。中六中七嘅時候，我就出去銅鑼灣，咁然之後就有好多人會兜售，唔係兜售，有好多嘅人會問你做唔做 model 啊，跟住佢會喺街頭度讚你啊，可能嚟自唔同嘅 model agency，跟住我翻屋企就寫咗個日記，救命，好癲啊！即係我話銅鑼灣真係一個特別嘅地方，即係後尾搞好多年之後覺得啊救命！即係而家銅鑼灣只係我成日都會經過嘅地方。你信唔信嗰陣？覺得嗰啲係咪認真？唔係呃人嘅嘛，係嘛？尤其事實上係咁樣入咗行㗎。嗰個唔關事嘅，但係因為即係細個好遠啊，即係市唔好話又冇去到咁誇張，但係可能你最多去到沙田，然後旺中就係你會接觸嘅距離，所以過海係要20蚊，即係我成個童年都係極度貧窮嘅狀態，所以要過海你來回就40蚊㗎咯，即係因為俾一張100蚊紙你紅色嘅已經係好難見到嘅顏色啊，咁所以細個嗰時去咗銅鑼灣，跟住又覺得哇點解有人會讚我靚嘅，跟住我翻屋企寫日記話呢個地方好特別啊，救命啊，真係好搞笑，好特別咯，覺得做模特兒入行算唔算一個好好嘅途徑啊？算啊！我嗰時大概係大學嘅時候就被邀請去到好多 casting，咁對我嚟講好大嘅一樣嘢就係我做 model 可以應付我嘅開銷，係呢樣嘢對我嚟講都幾緊要。我好快已經發現咗我嘅 passion 係好想演戲，咁但係我覺得你稱之為自己做演員咧，有一樣嘢就係大家未必都認為你係演員，因為對大家或者 public 會按照佢哋認識你嘅方式去看待你，咁可能就係平面 model 啦，或者係廣告啦，或者係短片啦咁所以都係 yet to be 演員咯。咁但係我心裏面好快已經跌至覺得我第時係會做呢一樣嘢嘅。咁但係我覺得一開始拍嗰幾個廣告咧 ，Hello 大家好，我係 Angela 袁澧林，或者去到 ViuTV 開台嗰個劇咧，突然間好多人關注你，無可否認會有啲 ego 嘅，即係覺得哇，
我喺條街有人認識我，但係我覺得呢1-2年我係完全冇咗呢個感覺，即係反而係有時，或者可能而家係好沉穩咁做緊我想做嘅嘢，反而有時會忘記咗係，咦咁原來會有人認識我喎，即係你 sorry 會忘記咗，因為而家係好 immerse 喺我 everyday 嘅拍戲嘅準備啊，或者自身嘅修練，就有時。即原來真係會忘記咯，即係你會忘記咗好多人認識你，好多人關注你，跟住係咯，即係同埋因為我都好奇怪，就係亦一開始亦都有好多嘅 fans club 嘅嗰種關注啦，但係我完全係冇去經營呢樣嘢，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感覺好特別咯，就係你大概知道你係有人認識，但係你又會忘記有人認識咁樣。有冇幾時突然間察覺自己有種能力，即係如果你講演戲，你就要演技啦。幾時察覺係好需要有呢樣嘢㗎？我真係好中意做呢樣嘢，但係因為我真係覺得自己唔係天才，因為我認為我學嘅所有嘢都係 acting class、acting books，同埋嚟自好多日常嘅積累，同埋同朋友嘅討論，即係所有呢啲嘢都 cultivate 咗我對演戲嘅 passion。咁嗰個思路並唔係我要，因為好多人都問你係而家係咪轉型？其實就冇呢個轉型嘅心態嘅，因為一開始已經覺得自己要咁做，或者自己好想咁做，但係可能別人冇咁樣看待你咯。咁所以個思路係我要做好啲。咁我會形容前幾年經歷一個 phase 就係真係批判自己得太勁，咁即係好辛苦咯。咁但係呢1-2年嘅我係超級豁然開朗嘅。台灣係好缺你哋呢個20零30歲到呢個女仔嘅女演員喎，係唔係㗎？其實你所知，我覺得又唔係喎，因為去到台灣又覺得，應該咁樣講，我覺得台灣嘅女演員係少過台灣男演員，因為台灣男演員真係好多選擇，同埋我會覺得，因為台灣有好多各式各樣嘅 production，即係佢哋有電視啦，有 streaming 啦，又有電影。而台灣政府對於當地嘅拍攝嘅 support 係好多嘅，即係文策院啊、輔導金係大家新導演，你問新導演都會認為佢哋要嘥一個 project，只要有質量，佢哋攞到第一個發展嘅基金係容易過香港好多。咁你覺得係咪窄路微塵幫助好大對你？去緊咩啊？見到對面有啲植物。咁遠你都見到？見到太陽。絕對係窄路微塵帶咗佢金馬獎啦。咁我好開心，我係去到認識咗好多當地嘅 producer，即係我諗就真係嗰個 appearance 令到我之後有好多機會，有2個台灣嘅 project 就係咯，下年可能會上映咯。窄路微塵嗰陣時候，你覺得自己有咩突然之間開咗竅或者突破咗㗎？我會形容除咗窄路微塵嘅嗰1年咧，其實我做咗好多 production，咁就係真係疫情之後一開，仲有過時過節啦。我喺裏面雖然係一個好小嘅角色，但係個感情係好深刻㗎啦。咁仲有 I Swim， 仲有合家辣呢一堆嘅戲咧，全部都係我嗰年所得嘅。但係我覺得窄路係我 cast 得最辛苦啦，因為都經過咗3輪嘅試鏡，即係諗翻起都真係好開心，因為到最後係2揀1我都唔中，咁但係即係上天嘅巧合就係另一位女演員，因為佢檔期唔得，咁就變咗我攞到我第3次 casting 嘅機會，即係我好記得我嗰次 casting 嘅 energy 係，即係我入到去你叫我做咩我都會做。即係反而而家我呢1-2年係成日都提醒自己，就係我其實好需要揾翻嗰個 energy。即係而家真係好幸運地，我係多咗好多機會，但係你又會少咗嗰種爆發嘅潛能啊！當你唔容易得到呢樣嘢，而你有機會，佢或者機會喺你身邊擦身而過，你嗰個爆發嘅 energy 係好嚇人。咁如果你覺得容唔容易去捉摸或者揾得翻個爆炸力㗎？我覺得而家個發力唔同，甚至我最近我覺得係幾寶貴嘅一個學習啦，就係我去完台灣拍攝咧，其實好影響我嘅創作方式咯。
因為我嚟緊會拍2個 project 都係香港嘅製作啦。咁呢2個製作2個都係半年前就開始準備，即係雖然唔能夠分享太多，但係我喺台灣嘅製作裏面學識咗pre-production 係有幾重要。因為我發現我有啲戲係好趕急咁拍，好即係喺現場係左右腦必兼用，即係哇！我理性地要知道哦，而家我要試燈，咁然後哦你要 send 晒全部人 ready 啦，你就行你感性嗰個腦就哦 emotional 你啦咁樣，即係哇呢個嚟得好犀利。咁我用呢個方式咧，或者喺香港拍戲以前全部都係呢個模式，我都訓練咗一個好 efficient 嘅效率，或者一個演技嘅輸出。有時成功，有時唔成功。但係去到台灣拍戲，發現原來大家可以早1個月坐低傾劇本，大家去沉澱，大家去感受。我發現當你喺個酒店嗰度休息緊嘅時候，原來啲思考啊啲問題會 flow 出嚟嘅喎，即係個角色可能係咁喎，或者你會唔會諗漏咗一樣嘢咧？即係因為我自己係一個極度鍾意塞滿自己 schedule 嘅人，但係我喺台灣咧，因為唔係我喺香港嘅 everyday life 啦，即係冇得話揾朋友玩啊咁樣，喂去打波，咁我好多時間沉澱落嚟，就發現呢一種靜落嚟同埋沉澱對於演戲真係好緊要。咁所以亦都影響咗我嚟緊嘅創作，我會好想真係進入嗰個世界，同埋俾 training 嘅機會自己，同埋去感受咯。OK， 香港個拍片節奏，即係你習慣嗰個急速啊、彈性啊。生活咧，香港同台灣個生活節奏，你覺得邊個會啱你啊？最近又鍾意返香港嘅節奏。因為始終屋企人喺香港啦，跟住同埋我最近我嘅所有嘅朋友都搬咗嚟我屋企嗰條街。咁我哋呢個月咧，我啱啱翻嚟1個月啦，拍完台灣嘅個 project 之後，跟住我哋係成日都煮餸，跟住拎住一兜就去我朋友屋企食飯咯，即係幾個 friend 喺同一條街，我好珍惜香港同朋友相處嘅時間。開心笑。其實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其實都係港女底嘅？港女底啊，係嘛？絕對係啊，講得好緊要添。拍過兩邊嘅男神咧，嗱，唔好叫你揀你中意邊啲啊。兩邊嘅男神，你覺得分別喺邊度啊？即係男仔嘅氣質、氣概、靚仔嘅唔同。香港、台灣。我覺得真係有分別喎。香港嘅男仔係地啲嘅。不過我覺得呢樣嘢都同語言有關。我第一個 impression 係台灣嘅男仔真係好有禮貌，而亦都非常之溫柔。靚仔度咧，又點樣唔同嘅靚仔㗎？靚仔度，香港係咪要攞 Jeffrey 同埋呢個江漢嚟比？唔知啊，因為我自己冇乜呢個 fantasize 神嘅感覺。因為最近咧，我同江漢行咗成個亞洲 tour， 我係真係嚇親，即係佢嘅 fans 係超級多。跟住我就諗，因為我細個淨係追過一個星，就係盧廣仲，咁又俾我追星成功啦。因為後尾就認識咗，跟住就發現我由細到大咧都冇乜 fantasize 男神咯。唯一接近就係 Timothée Chalamet 咯，但係我唔會有嗰種佢拍拖我心碎咯，或者我唔會有嗰種哇佢同邊個錫咁，即係哇佢哋會唔會戲假情真？即係我係完全唔會，所以我成日俾人問呢個問題我都好攰啊，救命啊！咁你對住佢光看，即係喺套戲你需要中意佢，或者你平時見到佢，你覺得係點樣㗎？我最近宣傳嘅時候覺得佢再吸引咗，因為拍緊戲嘅時候咧，我懷疑香港劇組係 exhaust 咗佢。我哋呢個劇組都超級艱辛，係有好多日都拍咗10幾個鐘，即係唔夠膽講個時數。後尾呢段時間同佢做宣傳，佢答問題都發現原來嗰時佢係的確比較攰嘅。咁最近咧就真係最
第一視覺感受到佢真人嘅嗰種溫暖，嗰種 nice， 同埋有一個位係都好想分享，因為都真係有 touch 到我，就係喺釜山做宣傳嘅時候，咁翻譯咧就將我個名變咗第二個漢字，即係可能翻譯咗2次，即係變咗韓文再變翻中文，所以就變咗第二個名。咁佢個名就冇事嘅，我個名就錯咗。咁佢完咗之後就同嗰個記者講，佢話你係要寫翻人哋個名啱嘅喎，即係你咁樣好唔尊重喎。咁嗰下其實我完全冇感覺，因為我好明白你翻譯即係唔係你嘅錯咯，可能接 ChatGPT 咁樣。咁但係佢有呢個舉動之後，我先至反而係諗，咦，好似都真係可以寫翻我個名啱喎。咁佢令到我覺得好感動。後悔啦？來得及嗎？我們去找幫忙。去找愛的人。你的動作，你的樣子，都在我腦海裡。你老是忘記我們的時間是不一樣的。我才不管你的時間，我的時間。他年他日，香港好耐冇睇過咁純粹嘅愛情片㗎啦，係咪？你冇咁感覺？我諗都係，即係我係超想拍愛情片，不過可能係 marriage story 嗰隻，即係嘈交嗰隻，多過純愛片咯。係。其實近10年8年真係好少愛情片喎，從業員咧，你有冇諗過點解少咗咁多啊？因為香港人對愛情冇幻想咯。已經係啊，因為香港人冇辦法好單純咁相信愛情咯。即係而家啲嘢快得好緊要啊！你快到而家要拍兩個人嘅關係，似乎你要俾埋個 close up 俾佢哋嘅電話。以前嘅愛情片唔係咁噶嘛，即係你係有思念啦，有等待，好似薯仔個角色咁樣啦。但係現代嘅愛情而家已經快到哇 IG 個 DM 覆一個 story， 咁你點樣 approach 愛情，或者現代嘅愛情係咩質地已經唔同咗咯。即係個拍法絕對唔會好似以前嘅嗰種思念沉澱等待，完全唔同咗。所以就係好似要設定一個咁嘅環境先至可以拍得翻，同埋俾你哋表達得翻嗬。都係㗎，我覺得呢個都係導演同埋監製好想表達嘅一種浪漫嚟嘅。係，我好覺我有翻個，但係我又覺得咁都幾慘地喎，即係好似變咗你一定唔可以拍好現實故事，即係一定要諗啲好奇怪嘅設定，或者好半超現實嘅背景先可以令到大家可以有呢個感情。可能會有嘅，其實香港好多好厲害嘅編劇同埋導演。但係可能現實嘅資金嘅問題，令到大家冇乜機會。我相信會有啊，我覺得一定會有人寫到好好嘅香港愛情故事。你係咪拍戲咧？你同即係新導演拍多，即係大家有傾有講嗰樣嘢，嗰個情況多啲。咁張姐咧，今次張艾嘉俾咗啲咩你覺得？首先，今次嘅機會其實係張姐引薦，因為我同張姐之前其實合作過，雖然套戲未出，咁佢就做我嘅媽媽，我哋係演員嘅角色合作啦。今次佢做監製，咁就變咗用咗第二個視角去感受同佢嘅合作。我覺得張姐係一個 storytelling 超級強嘅演員、導演、監製。我記得可能拍 ending 嗰一場嘅時候咧，佢同你講戲。但係佢嗰種講戲咧，唔係講，即係佢唔係話金城嗱呢場戲咧就係講你哋分別咗，唔係咁樣講。佢係 Angela， 你要想一下這個男人，跟住講下佢就，佢自己都佢嘅雙眼凝看，佢就話你要感覺一下嗰個愛啊，你有冇感覺到啊？即係佢捉住你嘅雙手，你係會覺得。原來戲係咁樣，即係當然我哋 acting class 成日都經歷呢啲好 intense 嘅 moment，但係我喺片場好少感覺到嗰個導演佢喺嗰度等你，佢喺個戲度等你嘅，佢 B 型咗個 character，佢喺個戲裡面用角色嘅角度同你講嘢啊，咁呢個感染力係強到你會覺得哇監製到咗啦，我都真係快馬加鞭，我都要
到啦嘅感覺，唔係其實係冇呢個過程，你係即刻你都會俾佢講到已經入咗去咯。我係好 impressed by 呢一種嘅感染力同埋講戲嘅方式。咁你上堂咧，知你有去學戲啊嘛，即係上堂。其實上堂學演技係咩嘅一回事嚟嘅？因為我係上勁多堂嘅，即係好多唔同嘅派系。因為我可能以前我一路都好唔中意自己大學揀咗會計呢件事，咁所以而我又真係好中意 acting， 而我中意 acting 咧又唔知點解好想由所謂嘅正統方式去接觸啦，因為其實唔一定嘅。但係我就真係接觸咗好多派系，而我去到台灣都發現原來佢哋係中意行 Michael Chekhov 嗰啲 physical theatre 嘅方式，咁我又哇好中意啊，好想了解下。但係我嘅學習亦都係 here and there 咯，即係我唔係一個跟到尾咁樣咯，即係呢樣都係冇辦法嘅一個好大嘅缺失啦。但係可能點講 acting， 我覺得簡單嚟講就係幾樣嘢啦。你首先要變翻一個人先啦。即係講緊係成為翻，首先係了解翻自己啦，自己嘅特質啦，自己嘅質地啦，同埋要 destruct 咗自己一啲所謂嘅盔甲啦。因為人被社會化到咧，已經你好多嘢遮擋啊。但係演員就需要變得好 sensitive。咁我哋以前上堂好中意睇啲 classic 嘅劇本啊，舞台劇嘅劇本啊。咁又會係一啲累積啦，即係佢未必直接幫到你嘅，即係個作用並唔係我隨時要 to be or not to be that is the question， 其實唔係咁嘅意思。但係當你睇得越多，可能佢不知不覺會影響咗你，或者佢俾咗審美你，或者你 throughout 呢個過程，你會發現咗自己係更加 prone to 邊一個 style 嘅導演，或者咩價值觀嘅 play， 咁都係一個好龐大嘅底蘊咯。算唔算歸納咗揾到，即係去旁徵博引揾到自己嗰條路啊？算係。我覺得絕對係唔正宗咯，係因為我未學完就進入咗個工業啊嘛。咁而家我都好想學。他年他日咧，咁跨時空嘅愛情咧，你用咗幾耐？同埋你點理解嗰個差距？因為我哋睇都要猛咁計下條數係點嘅喎。你自己點啊？我係計到癲咗，我第一次睇劇本係睇唔明㗎，因為嗰啲時間咧本身一收到劇本已經係插敘嘅方式咧，我完全例如嗰個考兒佢係冇 specify 係例如40歲嘅考兒，呢個變咗60歲嘅邊個，我完全睇唔到，跟住我就覺得點解跳嚟跳去，跟住我嗰個 notes 咧係好多貼紙，即係呢個係加幾多年去到嗰個。真係將所有嘅 facts detail 咗出嚟，我先知道係發生緊咩事咯。係啊，即係你自己都要好清楚計翻入邊你個角色嗰個流程嗰啲要。係啊，即係例如我每一次見到薯仔係邊一個薯仔，大個咗嘅薯仔定細個咗嘅薯仔，然後又去翻今日啊嘛，成個故仔都係 flashback， 但係另外又有今日嗰條線行緊。你演完成個戲，你最大感受係點啊？覺得呢個故仔非常之大膽，因為我覺得佢真係 serve 緊一個好 simple 嘅情感同 idea，而佢真係創造咗2個世界觀喎。即係當然導演就覺得我哋好想呈現薯仔嘅一生，咁但係喺安晴嘅角度，我覺得呢個故仔好顯然係想處理一個愛情線啦，俾大家感受到2個世界嘅愛情嘅分別啦，兩種唔同世界嘅人嘅一啲人物特質嘅分別啦。咁一邊就係好冰冷，一邊好冷漠，另外一邊就係好直接嘅，好表達型嘅。咁去到最後呢個時間差嘅情況底下，2個人到底能唔能夠相愛喎？喺呢個戲裏面有好大嘅一個部分。都係導演嘅引導啦，佢好希望安晴係一個好希望發掘嗰種 delay， 直至到你感受到錯過嘅呢一個情感。咁所以我都冇試過拍戲係被一直撳，可能
笑啊、反應啊，都會被導演佢希望再細啲、再遲緩啲咯。你自己本人咧，你覺得即係如果俾個你信唔信嗰個愛情啊，去到例如你真係見到一個60幾歲嘅薯仔，你中唔中意到？你估你？但係我唔係好信追呢一樣嘢啊！呢個古仔薯仔追咗安晴咁耐啊嘛，可能我唔係好相信單追呢一件事，因為我覺得你被追都係一個主動，同埋如果你真係完全被動，即係假設我完全被動，有一個人追咗我咁耐，係好恐怖，因為你冇俾任何 hint 佢，但係佢都可以對你展開追求。咁到底佢對你嘅想像係點咧？咁呢個電影係 explore 緊另外一種感覺，但係我哋翻到現實世界，我自己就我當然覺得好浪漫啊，但係我自己未必會咁樣選擇。你個底係理性嘅，我個底係好感性嘅，但係我係相信，例如追或者被追係一齊行咯。係啊，即係安晴，如果喺個故仔裏面，佢哋有相應嘅 give and take 先可以去到某一個感情濃厚嘅 stage 嘅。窄路微塵已經咁多人讚啦，你做完呢套咧，你有冇咩期望啊？因為我唔係一個好追獎或者哇真係好重視呢個 recognition 嘅人，而我覺得點解我覺得形容係最佳位置係有咗第一個，咁我多咗氣泡，我梗係開心啦，我乜都唔使，我就係希望有氣泡。而我有一個真係真誠嘅相信，就係你試呢個 career 夠遠咧，中間會有 rewarding 嘅嘢俾我自己。咁但係去翻你啱啱講話點樣睇自己嘅定位，我覺得呢一兩年係思考咗好多嘅，尤其是係一個女性應該係點樣表現自己啦，或者個社會點樣 represent 女仔呢一樣嘢，我係思考咗好多。而我好幸運就係嚟緊嘅一啲創作咧，會同呢一樣嘢有關啦，或者嚟到我手上嘅 role 好多都係因為以前無可否認地好多人都覺得好可愛，或者我做好多別人嘅女朋友，嗰啲女朋友係好 supportive 嘅，好 secondary 嘅，或者係啦，即係別人嘅女朋友。但係而家我嚟緊可能會接到嘅角色就係有自主意識嘅喎，或者可能嗰種 femininity 係打闊咗嘅喎。咁我呢樣嘢咧，呢個 gender 嘅 sense 係呢一兩年感受得幾多，同埋發現可能我嘅 vibe 都有影響到即係都有 manifest 到嚟到我手上嘅 role 咯。咁所以我嘅期望可能係希望可以做到唔同嘅 role 係 represent 到唔同形象嘅女仔咯。因為我覺得女仔唔一定係咁樣樣啊，有時我都會無啦啦剪咗個好短嘅頭髮，其實又唔係要特登反叛嘅，只不過係即係點解唔可以係咁樣咯？因為你出道已經算係幾耀眼㗎啦嘛，而呢個年代都去做咗明星出嚟好難嘅。你覺得自己同成為一個明星個距離仲爭幾遠？我冇覺得自己係一個明星喎，同埋明星呢樣嘢係咪已經唔係好值錢啊？因為大家而家追求緊嗰樣嘢係好快啊，即係拍 reels 剪完聽日睇到，即係似乎呢種嘅文化更加被 celebrated。你同唔同意呢樣嘢本身？即係咁快咁碎片化嘅嘢，你自己係啦，你想唔想㗎？你覺得係咪應該咁樣存在，咁樣 run 落去㗎？我唔肯定，但係我冇辦法做到咯。即係可能我都仲係想半年咁樣沉浸喺一個 project 裏面，然後去感受、去發現，然後去做一個電影出嚟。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電影啊，同樣地我都好中意舞台劇。我希望做到一啲嘅 art 係可以被歷史記住咯，即係佢係有藝術價值咯。因為藝術就係講緊你100年之後都有人會 revisit， 或者有一個留名啦。係啊，有一個意義喺度喎。希望係咁樣咯，即係仲好遙遠咯，但係都會努力嘅。入行
俾人讚過，亦都會俾人批評，你在唔在乎㗎？我呢1-2年咧變得好樂觀，所以如果而家有人大力批評我咧，我係非常之能夠接受嘅，因為而家都真係喺一個最佳位置，亦都能夠接受到自己唔係一個好叻嘅人咯，或者我唔夠叻，我覺得可以接受。反而之前嗰幾年係好接受唔到，即係成日覺得自己好渣啊咁樣，點解可以咁廢啊？但係嗰個驅動力反而又令到我變得好勤力啦，或者對自己要求好高啦。咁呢一種嘅心態都會產出咗一個高產量或者好 hyperactive 嘅演員嘅質地啦。但係呢1-2年我係放鬆咗好多。關唔關你有經過你自己去自己批判嗰樣嘢個過程啊？其實如果講個轉捩點係因為開始咗心理諮詢，係啊，對我嘅改變都非常之大。真係有用㗎。係啊。心理嘅治療師，佢個重點唔係要攞啲學術嘅概念嚟到答你啦，佢係要聆聽或者揾到你嘅 pattern 咯。即係當我分享嘅時候，佢就會感受緊我嘅思考模式啦，或者會唔會有啲潛在嘅 trauma 喺裏面啊？而嗰樣嘢喺心理學嘅角度係點樣去解開？即係點解你會對自己要求咁高咧？或者你對一啲失敗嘅失望係咪超乎咗正常嘅 range 咧？即係佢會將一啲好艱澀難明嘅概念咧簡化做一啲好簡單易明嘅語句啦。例如咩 trauma 就係可能你喺銅鑼灣撞過車，今日你聽到銅鑼灣你就好驚。咁但係你要 recognize 嗰個 trauma 係發生喺以前而唔係今日咯。咁可能就會教你點樣去將今日同昨日做一個切割咯。咁一開始都覺得就係知道㗎，咁我大概都知啊，我喺嗰度即係撞過車啊嘛。咁但係原來知道咗咧係會強大咗好多咯，已經。係啊。而我覺得點解即係對自己要求咁高，我諗好大程度都嚟自屋企咯。咁以前唔知嘅，你大概可能有一個 silhouette 或者一個 outline of 你嘅童年係點樣發生。咁但係原來今日唔能夠接受自己失敗都同呢樣嘢有關。咁即係心理治療師就可以講俾你聽呢樣嘢。所以我而家就處於一個好鬆容自在嘅狀態。穩唔穩定啊？呢個狀態？暫時都穩定咗1年。